多謝主，即係運彩嘅般嘅見證啦嚇。咁啊，其實咧發覺咧即係大家即係相信神有神蹟都見到即係神蹟啦。咁其實咧我覺得咧即係都補充少少 Alex 講嘅見證啊。其實我哋祈禱咧有方向。咁咧，我記得咧即係我係唯一一次肯同阿奶奶喺電話祈禱嘅。咁嗰次咧就我喺上完嗰個即係我哋嘅權能醫治啦。咁我感覺，咦係喎，去阿 James 提我，你要周咗眼睛喎，周咗。其實我知嘅，但係好少咁樣去做啦。嗰次我同埋阿力話，點解俾我同阿媽祈禱啊？即係親自，即係唔係淨係隔住咁祈啦。咁我真係肯第一次同佢祈禱，咁我就喺面前話，奉咗咒咗你肺癌、血癌、錢癌，你死啊！你細個死咁啊，就祈禱啦，爬咁祈。咁當然佢話佢阿爸即係阿老爺咧就俾佢，因為佢屙唔到啊。俾瀉藥咁要去瀉啊嘛，咁當然我祈嗰次之後咧就屙到好勁，咁啊我就覺得係即係我就唔會歸功於瀉藥啦。有時你食瀉藥未必一定要屙到噶嘛，係咪啱唔啱？咁所以咧，我覺得係神，你當你咁樣祈嘅時候咧，就咗啲癌細胞死啊各方面，佢因為 Alex 講我係屙得好勁嘅，瀉到咧好勁，咁當然佢就話即係個瀉藥，我就覺得應該唔係嘅，你要有方向性嘅祈禱嘅，咁同埋咧我都不斷祈禱，即係喺呢個嘅。權能醫治嘅時候咧，我都祈禱話佢要唔使輸血，即係我不斷喺呢個方向祈禱係唔使輸血。我就算去到咧加拿大時候都話祈禱係唔使輸血。咁我而家先知道佢同我講，因為我唔知，我臨走之前就阿醫生打電話嚟話咧，即係估唔到會即係神蹟嚟，冇可能嘅事啦嚇。但嗰陣時都要輸血嘅。因為我就繼續祈禱唔使輸血，即係因為你有方向性祈禱嘛，所以大家咧要有信心嘅方向性祈禱。我嘅心臟嘅血管仔通，佢話走，你趕佢走，即係你有方向性祈禱。跟住我就臨走嘅時候話：阿媽，你祈禱你可以搭飛機翻香港啊！佢冇信心嘅，不過佢話咁後來有一次話：我要翻香港。咁我覺得大家可以祈禱，如果你想見頭真祈禱佢能夠搭到飛機翻香港，即係呢個就方向性祈禱啦。即係好多時我哋就要即係有好即係唔係填到大圍，即係好 target 性咁樣去到射到就做 target 啦嚇。咁所以我覺得咧呢個嘅權能醫治呢個課程值得大家去學去上堂啦嚇。即係大家去俾心機上堂同埋操練啦。咁難得阿 Sir 就會即係會陪我哋長大啊，會教我哋心靈醫治啊、prophetic 啊各方面。即係我覺得即係我哋信主嘅做到老學到老啦。特別我哋咧即係神都就嚟翻嚟啊！頭先阿泳莊就講：哎呀，第3聖年就嚟起咯喎！咁啊就各方面。其實咧喺末世嘅時候咧，其實我哋要預備行神蹟奇事㗎啦。即係我哋預備好啊！即係如果我哋要 ready 神咧，佢咧要我哋呢個器皿。即係同神同工。如果我哋咧就唔係趁住時間同神同工嘅話，就會錯過最後復興嗰個機會啊！因為之後就冇得，我哋要走路噶啦，就要俾人追殺啦，各方面啦。因為我哋要去耶穌嚟之前，大災難之前，我哋要復興嘛，要行神蹟奇事嘛，甚至乎你預末世。其實即係我覺得我哋唔係災前面睇啦。即係我哋一定係災中或者即係災中噶啦，其實係夾得前年後，即係或者係咧中啊後期啦。咁因為我哋要經歷好大嘅災難嘅，即係甚至乎你冇得食嘅。咁我哋點樣踎跌爬？我都問，我哋甚至乎係咪我哋要倍增啊嗰啲食物啊、祈禱啊？即係因為神話，如果我哋唔減少日子，我哋冇人頂得住其實，所以我哋係會經歷災難嘅咯。OK，咁所以我哋要預備好自己。咁啊，感謝神啦！咁咧就其實即係我個禮拜我哋都係一齊食飯啦，即係我就多數都煲湯啦、整菜啦。咁上個禮拜咧話，哎呀冇肉食喎，大家食菜又食湯噶啦，冇法啦。咁點知咧？我同阿 Eva 講，即係嗰對嘅家人啊，Micah 同埋Hannah， 即係Stephen 啦。咁我自己買隻雞，成日都係買生果㗎。咁好多時買生果，去買隻雞過嚟。咁我感謝主有肉食，本嚟就冇肉食嘅。OK。咁今日咧諗住係冇肉食嘅，因為我又係煲湯又整菜。咁阿求生話感謝主就攞咗魚嚟食啦，即係魚生啦嚇。咁咧點知咧？有神蹟喎！咁我哋有個清潔咧就話阿歡姐，咁我就買半隻鴨嚟，哇又有肉食啦！即係感謝讚美主，即係我覺得神嘅供應好奇妙。咁阿 Pastor 咪話：唔緊要，冇肉食都唔緊，食菜都好啦。
但係神覺得安息係食好啲嘅，咁都所以講呢啲嘅見證啦。其實我哋要習慣有多啲見證。其實我都希望祝福傳統教會都要多啲神蹟奇事，唔好咁多癌症淨係病寫喺醫生手上，真係要咧，真係要癌症得醫治。即係需要，其實好多教會嘅人都有病，癌症好多嚇。咁所以我哋要操練呢樣嘢啦，我哋要幫多啲人，咁去學習去點樣去咧祈禱啦，神蹟奇事，唔單止喺我哋呢度細間嘅榮耀之家教會，甚至乎都祝福。當日我先聽你哋講見證嘅時候咧，我都渴望咧每間教會啊都能夠經歷咧啲頂尖祈禱咧癌病得醫治，好緊要啊！呢個信心好緊要，所以都祝福眾教會啦嚇，能夠咧經歷呢個神蹟。OK， 我哋今個禮拜咧就講咧申命記嘅咧11章嘅26節至17章嘅17節，都我唔會講晒啦，講唔晒啦。咁咧今個題目咧就係咧看啊，即係英文就 behold 就看啊，就呢希伯來文就 read 就睇啦看啊咁樣啦嚇。OK， 咁我哋開始之前有祈禱先，喺真天父感謝你讚美你，多謝你俾我哋咧有你嘅話語，無論係舊約新約，主我哋點樣看啊神啊你嘅作為，我哋點樣咧專注喺你嘅當中。睇你嘅作為，睇你嘅吩咐，聽你嘅吩咐，同埋真係行喺你嘅吩咐裏邊。主你就高牧女兒都祝福以下時間，讓我哋能夠咧真係咧真係專心定睛仰望你，仰望你嘅話語，更加定睛行出你嘅話語，行出信心嘅功課。主你就高牧以下時間，多謝主，奉耶穌名求，阿門。好，我哋一齊睇呢段經文。我今日即係講即係呢11章嘅26至32節，我哋一齊讀，我預備起。看啊！我今日將祝福與咒詛嘅話都陳明在你們面前。你們若聽從耶和華你們神的誡命，就是我今日所吩咐你們的，就必蒙福。你們若不聽從耶和華你們神的誡命，偏離我今日所吩咐你的道，去侍奉你們素不認識的別神，就必受禍。及至耶和華你的神領你進入要去得地為業，你就要將祝福的話陳明在基利心山上，將咒詛的話陳明在以巴路山上。這兩山豈不是在約旦河那邊日落之處，係住阿拉巴的迦南人之地，與吉甲相對，靠近摩利橡樹嗎？你們要過約旦河，進去得耶和華你們神所賜你們為業之地，在那地居住。你們要謹守遵行我今日在你們面前所陳明的一切律例典章。你發覺咧，開始嘅時候咧，摩西咧好清楚咧話，睇下 behold。即係 read 啦嚇，嗱我今日即係摩西講啦，我將祝福同埋咒詛嘅説話咧陳明，即係講得清楚，你都好清楚喺你面前啦。如果你若係你哋即係咧聽從咧耶和華嘅神嘅誡命，即係咧神嘅誡命嘅時候咧，當然係邊個神咧？係耶和華咯，係創造天地萬物嘅神啦。呢個世界好多神啊，係咪？即係唔係個個係真神啊？就係要聽從耶和華嘅誡命啦，係咪？嚇，咁係我今日所吩咐你哋嘅。你當你聽嘅時候咧，就必蒙福咯喎！如果咧你們若不聽從耶和華你神誡命嘅話咧，偏離咧今日阿摩西所吩咐佢哋嘅道咯，即係我哋俾我哋知嘅個道咧，去侍奉你哋素來不認識嘅神。咁咧，你覺得咧侍奉素來不認識嘅神，你會點咩概念㗎？大家嚇？外邦神？你覺得外邦神就係咁簡單？仲有冇多啲啊？即係嗱，我發覺如果信耶穌咧，你一定唔會咧，即係拜外邦嘅神，肯定唔會。但係呢留意下，如果你生活裏邊咧，可能我哋落喺呢個陷阱裏邊，擺咗外邦嘅神都唔知嘅，你知唔知嘅？你覺得會唔會有可能啊？有。係點啊？點樣可能法啊？你見我着嗰啲迪士尼公仔衫，你話唔好着呢啲衫。我都唔知同佢講過，我發覺講多數我都唔記得講太多嘢。咁樣嚇，我都唔記得咗請我食飯，我唔記得咗。佢講完我先記得。Anyway，即係有時啲好嘢唔好嘅。
感謝主你肯聽，其實唔係個個肯聽㗎啦。其實因為你當你一啲有靈界，譬如話你 Hello Kitty 啊嗰啲啊，叮當其實地藏王嚟嘅，其實不過你唔知啫嘛。其實你喺電視啊各方面，其實你係拜緊外邦嘅神啊，你自己唔知。所以你基督徒咧就話：我冇啊，我冇一尊尊啲偶像喎。其實好多時因為魔鬼咧好奸啊，就會用咗好多嘅表達喺外邦嘅神當中，將喺電視裏邊啦、劇集裏邊啦、卡通裏邊啊各方面啊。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可能已經咧，即係咧去侍奉一啲唔識嘅，就中意一啲啊各方面啊，唔係跟神嘅旨意。你發覺有啲信徒咧，佢哋咧唔敢生嘅喎，唔生嘅喎，佢有錢嘅喎。啲聖經話生人眾多嘛，咁已經唔係聽聖經講，係咪先？啱 OK。所以佢實際已經去侍奉素來不認識嘅別神，因為你唔係聽神講，咁你係跟緊第二啲嘢，傳統啊、文化啊、卡通啊好多各方面啊，人云亦云啊嚇，咁咧就會咧就必咩？就必受禍啊！及至咧你又話咧你嘅神咧令你進入咧得去得為業嘅嗰個地方，咁咧就係神咧就將祝福嘅説話陳明喺咩？基利心身上啦，同埋將咒詛嘅説話咧就喺陳明喺咧以巴路山，就係6個支派喺度宣告祝福嘅説話。6個支派就喺另外以巴路山講咒詛嘅説話，你翻去睇翻聖經啦嚇。我今日就唔會講詳細啦。咁呢個山喺邊度咧？呢度咧呢個山就喺咧約旦河日落之處嘅地方啦。其實咧因為話聲屬於今日邊個地方，所以咧係要我哋緊守遵行神咧所陳明一切嘅律例典章。所以鼓勵大家真係好地慢慢睇聖經，同埋諗聖經係咩嚟嘅。咁我哋諗得深遠啲，唔係就係話淨係一尊尊嘅偶像。其實諗多啲，究竟我哋冇拜緊偶像，可能拜咗都唔知道。OK， 或者我哋嗰啲嘢重要嘅神都唔知道。OK， 嗱俾大家知道啦。嗱基利心山啦，叫做 Sim 啦。原來我成日帶住以色列，我成日睇到呢個字，我唔知係基利心山中文。後嚟啲今日我係預備神，我見過咯喎呢個地方，即係呢個掹就山下。咁其實咧佢喺邊度？而家咧就俯瞰喺呢個咧拿布魯斯城，即係拿布斯。你知唔知拿布斯係咩呢個地方？你有冇人知啊？救生知唔知啊？知唔知啊？嗱，我哋求以色列祈禱咧，西岸係咩地方啊？西岸咪即係巴勒斯坦嘅地方咯。拿布魯斯咧就係佢哋嘅首都，巴勒斯坦啊，你明啊？如果你睇新聞嘅時候咧，就係佢哋嘅首都啦。咁或者你話就係呢個地方，就係兩座山中間啦，就靠近咧南邊嘅一座山啦。拿布魯斯位於咧示劍，古示劍你知邊度啦？即係亞伯拉罕祭壇嘅地方啦。咁其實你發覺嗰段地方咧，亞伯拉罕墳墓就係示劍啦。佢哋霸晒，其實嗰班巴勒斯坦人霸晒嘅。OK， 咁就係呢個地方咧，就實跟撒瑪利亞城就咁上下呢個海拔啊，唔講啦，幾多唔講啦。咁以巴路山咧，亦都係喎，日喺示劍嗰日就係西北啦，又就係拿布魯斯啦，就係佢哋嘅巴勒斯坦嘅地方啦。OK， 就呢個地方啦。咁咧，佢話咧就咧喺1983年咧，以色列考古學家咧呢個咧扎托爾咧就喺以巴路山上就發現咗約書亞所建嘅祭壇，佢哋可以舊考古下。咁但係其實呢個以巴路山咧，其實佢嘅地方咧就係好光禿嘅，因為走咗啊嘛，好光禿嘅。咁咧就山上只有少少嘅樹木啫，所以咧你發覺走咗嘅地方係啊。如果你有留意聖經咧，當耶穌走過嘅地方，咁如果係以色列嘅話咧，其實係光禿啊，係冇人住嘅，好得意嘅。如果耶穌曾經喺新約聖經走過嘅地方係冇人住嘅，咁咯。如果你去以色列留意，因為我睇咗咁多年，我有留意呢件事啦。OK， 咁大家睇下地圖咯喎。OK， 咁嗱呢個示劍啦。OK， 因為以巴路山就座山咯，就宣告就座説話啦。基利三山啦，就係呢個地方啦。OK， 嗱呢度咧就係死海啦、鹽海啦，呢個約旦河咯，係咪？摩亞平原啦、耶利哥啦吉甲咯。咁所以你上個示劍就喺呢度啦，而家就拿布魯斯就西岸地方啦。OK， 咁就係呢個地方，等大家有概念喺邊度啦。祝福嘅山宣告祝福嘅説話，6個支派宣告就做個説就係呢個地方啦。OK，
嗱，咁呢個禮拜主題就係咁講，就開始啦。咁摩西就咧呢幅圖啦，摩西同呢班將要入迦南地嘅以色列人講啦。嗱，睇下 ，behold， 我今日將咧祝福同埋咒詛說話陳明，即係好清楚講出嚟，冇唔使你諗參網嘅，又唔係要靈意啊解經啊，唔使嘅，好明顯咁講俾你聽。咁就好似咧《申命記》嘅30章嘅15節，我睇下我今日將生與福生與福即係咩啊？即係祝福咯，係咪？因為你祝福同埋咒詛嘛，生與福。跟住死與禍，死與禍咪真係咒詛啦。當你喺咒詛裏面禍咯，禍就會死噶咯喎。咁你祝福裏邊就有生啦，有福咧，有生命啦，係咪？都陳明啊，其實都係嘅，即係都係 parallel 嘅，就係都係摩西講嘅。OK，咁你發覺咧，神好清楚俾佢揀，俾以色列人揀嗱，你可以揀祝福，你可以揀咒詛，任你揀。所以咧。就發覺咧，以色列人咧有特徵就係佢好自由嘅，OK，因為神都俾自由佢嘛，係咪？啱啱啊？其實神都俾啲自由人，既然神做我哋嘅時候，亞當夏娃都俾自由我哋揀嘅喎。咁如果我哋按住神嘅心意揀，咪好咯。如果按住自己心意揀嘅話，就會遭災難啦。OK， 嗱，即係話人咧擁有自由意志，係咪神俾㗎？由創世嘅開始有啦，佢都俾以色列人啦。我話俾你聽。祝福就咁樣，咒詛咁樣，所以係猶太人嘅基本信念就係咁啦。佢哋有自由意志嘅，所以佢哋好自由，佢哋唔好似回教世界咁逼佢哋點樣啊，做呢樣嘢，佢唔會㗎。所以你點解今日以色列打仗咧？你有冇幾個國家打仗一合一㗎嘛？點會有示威㗎？唔會係咪？俄羅斯你開始打仗成日示威拉你啦係嘛？冇人示威啦，烏克蘭都冇啦係咪？如果中國打仗都唔會有人示威啦，全世界邊個國家，自己國家同人打仗就係自己民反自己民啦，就太自由啦，就係個自由意志啦，就係以色列啦 ，OK， 就係以色列咪咁樣咯，啲人太強，其實教會裏邊都強㗎，你留意下，教會頂住都強㗎，有時頂住都唔會聽牧師講嘢都強㗎，OK 所以咧，猶太拉比認為咧，即使咧神咧預知未來啦。但係咧，佢仍然咧俾人有自由意志，因為神知道你要咁做就會點樣啦，咁樣就特別你揀啦 ，OK， 咁咧神咧將唔同嘅選擇嘅後果都講埋俾你聽啦 ，OK， 即係你咁揀，咁樣受咯，就揀得好清楚啦。所以大家慢慢去睇，咁咧如果你以為你冇拜偶像，你就諗清楚啲先，唔好諗下淨係有專注偶像。你嗰啲嘅第二啲國家啲嘅偶像你唔知嘛？你已經拜咗，你知唔知道？所以神讓人咧有自由去作出選擇，所以我哋嘅選擇好緊要啊！選擇錯咧，所以咧有段經文咧話咧，邊段經文咧？即係話你總之你選擇錯嘅時候咧，即係對你係好大影響。OK， 所以大家做每一樣嘢都要謹慎好緊要。OK， 唔好求其其。今日講下呢個嘅。呢個咧祝福與咒詛嘅意思啦嗱，咁呢度咧就嚟講翻原文啦，咧呢就係希伯來文咧就啦，咁你看下啦，咁咧祝福咧就哈弗拉卡咧就係呢就祝福啦，咁咧如果你係呢個咒詛咧就咧呢個哈克拉就係呢個字啦 ，OK， 咁啦如果祝福簡單就係如果你聽神嘅誡命嘅時候咧，咁你會祝福咯，如果你咧轉離撒道嘅時候咧。咁啊會禍咯受禍係咪頭先問咗啦？係咪只係一拜神咁簡單咧？頭先講我幫阿神咧，你覺得啦？頭先我而家問深啲啦。除咗話你唔知道，你話我同你講話 Hello Kitty 啊，或者係講呢個嘅咩迪士尼嘅咩？迪士尼啊！米奇老鼠你唔着之外咧，你發覺好多人買啲好靚嘅衫咧，就骷髏骨頭嘅喎。係啊，好核突嗰啲嘢。前面十字架。前邊個台都十字架。其實呢啲係 demonic 嘅，其實，所以其實我哋做每一樣嘢咧，我哋要小心，着衫都要小心啲。你嘅標誌着出嚟嘅反應，你都反映你幫係宣傳緊。所以其實咧，有啲嘢我哋唔係咪限於就係偶像咧？你着衫都係講緊啲嘢嘅喎，其實，你明唔明啊？就覺得你甚至乎係啲嘢，你食嘢都係，你知唔知有啲汽水咧係有毒㗎？你即係有啲爪啲咧。
係你有啲嘢你哋要小心啊！即係有啲嘢咧，你所以話你拜偶像啊、別神咧，唔限於你係真係尊尊嘅，甚至你生命上你做啲嘢 show 出嚟嘅時候咧，可能撒旦教嘅十字架都有撒旦教嘅就係咁咯。咁你要小心啦，唔係一定要係咁，甚至乎你生命裏邊遇到個情況，你面對人哋逼害你嘅時候咧，你會點樣選擇面對咧 ？OK， 嗱呢個料，我哋講翻接受祝福先啦。嗱，當我哋接受神嘅祝福，係一個自己嘅選擇。OK， 你有冇試過咧？私人聖經裏面，你受吃虧，你都咧堅持純正咧，詩篇25篇咧，你都堅持你嘅心都咧冇即係咒詛啊，你冇嬲啊，忘記神啊，好似約伯咁。哇！佢個老婆，你不如死咗佢啦，即係叫佢死。你知約伯老婆係咪嚇？咁佢又堅持佢純正嘅心跟住神喎。雖然咁多災難，祝福唔一定你冇災難嘅喎。約伯都好多災難喎。咁你點樣咧？OK 嗱，你發如果接受祝福呢個係一個選擇啦。當我哋一決定咧遵行神嘅吩咐嘅時候咧，呢個祝福就從咩 Aleph 即係第一個字咧希伯來字啦 ，Tav 咧就最尾一個咧22字啦 ，Aleph to Ta 啦 ，OK 即係就由頭號到尾啦，從頭到尾啦嚇。咁咧就正如陣間我哋會讀呢個生命裏面嘅26章3至13節咁樣講啦。我哋當時如果大家講祝福，你咪好容易接受啊，好樂意接受咧，非常之樂意，邊個唔接受祝福？其實中國人好中意福嘅，其實都成日都接福係啦。我哋接種係真係來源嗰個即係 source，真係福氣嘅來源嘛。如果你中國人接嗰啲福咧，係偷竊撒旦嘅，你接啲福係假嘅，係短暫。你發覺啲人咧揾到錢，但係咧就拜佢好勁嘅風水，但啲錢 last 得唔耐嘅喎。咩叫福咧？係咪唔耐？咁你要真係接受福係同真係個源頭呢個做天地萬物嘅神嘅祝福啦，係咪？咁我哋會自然選擇咧祝福啦，係咪？接受神嘅祝福啦。當我哋生命有困難嘅時候，受屈，哇！我哋會受屈㗎，你哋。哇！受多氣啊！俾人冤賣啊、攻擊啊，哇好多嘢會出現啊！咁點咧？係咪？你可能會選擇逆向神嘅話語嘅意念同埋行為喎。我哋會可能生命咒罵人咯，唔寬恕啦。會㗎！如果你遇到好大攻擊啊，其實會㗎。你會以為我哋唔會？當你未經歷過試驗就未知，所以約伯真係好勁，係咪先？即係我哋有冇人好經歷約伯咁冇咪？我哋可能我哋要俾人出賣啊，俾人以下犯上啊，我哋可能會俾人屈啊。咁我哋呢就係人哋嘅，但係呢不過約伯就係身體上嘅，你仔女冇晒嘅嗰啲嘅情況。即係當我哋日受啲委屈嘅時候咧，我哋會轉向逆向對神話嘅意念同埋行為咧，其實會嘅噃。OK， 你翻新約聖經，我覺得耶穌即係保羅，特別保羅。佢去猶太人嘛，佢睇聖經睇好耐嘛，佢係3個博士嘛，保羅，佢會寫咗啲經文，佢明白神嘅話語，佢就會因為舊嘅聖經講會當人得罪你以牙還牙，以眼還眼㗎嘛，成日都話即係會咁樣會報仇啊，各方面啊，會咒詛各方面。但係咧，保羅咧就會咁講啦，我哋一齊讀羅馬書12章嘅14節，預備起，逼迫你們的要給他們祝福，只要祝福，不可咒詛。你發覺舊嘅聖經成日講咧，就係大衛王詩篇都講啦，我願惡人啊、遭報啊、乜好多㗎嘛，非常之多。阿大衛講係咪？但係保羅係另外一樣嘢喎，逼迫你哋嘅，要點啊？祝福佢哋喎。所以咧，有時咧啲人逼迫你咧，有時好嬲。哎呀，神我祝福佢哋，祝福佢哋。你同自己洗腦，祝福佢哋，祝福佢哋，祝福佢哋，因為你真係好嬲嘛，你明唔明？你係人嚟噶嘛，係咪先？咁你係咪先？要祝福，只要祝福就提醒啊，只要祝福都係一個神，只要祝福，不要咒詛。你哋會咁樣提醒自己㗎？有時可能你會嬲到哇，佢鬧佢同你絕交各方面，你就只要祝福，不要咒詛 ，OK？跟住咯，你就以弗所書喎我哋再讀，我預備起。不要叫神的聖靈擔憂，你們原是受了他的印記，等候得贖的日子來到，一切苦毒、惱恨、憤怒、嚷鬧、毀謗，並一切的惡毒，都當從你們中間除掉，
並要以恩慈相待，存憐憫的心，彼此饒恕，正如神在基督裏饒恕了你們一樣。所以嗱，佢話保羅好清楚啫，我要我哋咩啊？唔好用聖靈擔憂。嗱，你估聖靈知唔知你好嬲咧？你咒緊人咧，係咪知嘅？可能人哋唔知，但係聖靈知道 OK， 知道你嘅情況啦。所以咧，保羅就話：我哋唔好叫聖靈擔憂喎。你唔好以為人唔知啊，神知㗎。你諗啲乜嘢？你嬲邊個？你度恨邊個？唔寬恕邊個？你咒緊邊個？都知嘅。所以我哋唔好用聖靈擔憂。我哋咧越是係受到佢印記，有聖靈印記喺我哋裏邊啊嘛，係咪？就算啲人點得罪我哋咧，我哋就唔係要即係咧嬲啊、苦毒啊。又苦傷害你就又毒啦，怒恨啦，就係憤怒啦，揚鬧啦，毀謗啦，一切好惡毒啦嚇。因為我哋就唔好做呢啲咧，因為我哋係神嘅印記，有聖印記，係等候咩啊？得贖，得贖。其實我哋未得，我哋得救未得贖，知唔知啊？頭先我想回應下咧呢個嘅應該再講學嘅，所以我哋咩叫得贖同埋得救？你哋知唔知㗎？我講好多次，不過再提你哋咩叫得救同得贖啊？大家阿 Mandy 知唔知啊？一笑。我好多次咩叫得㗎，同埋得贖。因信稱義必得救嘛。跟住咧，得贖就係審判嘅日子未到，你都未瓜，其實都仲有引誘㗎嘛。嚇，就講完啦。咁你有冇補充？唉，我補充啊，得贖同得係唔同嘅喎。係啦，得救咧就話你決志信耶穌，你決志即係咧你得救啦。咁但係我哋個個阿哥，你咪補充。你係得救係 promise 咗俾你嘅，但係佢日子未到都未即係真正嘅贖回咯。嗱呢就最啱啦。其實真嘅，我哋個個都等㗎啦，即係冇，因為我哋得救信耶穌啦。咁我哋會做錯啊嘛，俾人傷害就會可能會苦極唔肯寬恕㗎嘛，係咪？係咪？即係好似喺呢度講咗好多呢啲嘢嘛。咁所以咧，保羅就係唔好用聖靈擔憂，因為聖靈知道我哋嘅情況啊。我哋完咗受咗佢印記，係要等嘅，因為好似係咁講，我哋信咗耶穌之後，我哋等緊得贖嘛，即係我哋改變啊，身體改變，即係神翻嚟嘅時候，我哋成改變啊，得贖啊 ，OK， 所以我哋未得贖㗎，我哋覺得等緊啲日子到啦 ，OK， 所以我哋要，當我哋等緊嘅時候咧，所有啲嘅苦毒啊，大家都知你有冇苦毒就知㗎啦，你快啲求，所以我哋求你禁食全魚嘛，我哋要，所以禁食要。快啲多啲傳語，冇咁多苦毒喺心裏邊。OK，因為點教啊？你啲苦毒要洗晒惱恨啊！其實我哋生命裏邊，哇，都係少咗好多嬲怒喎。我以前覺得我都嬲，我呢段時間覺得我自己好多嬲怒啊，因為我經歷好多唔開心嘅嘢，真係太多啦，即係多到咧，我係呢成世人咧，唔係呢咁講。以前我細個都好多好嬲怒噶啦，但係因為可能細個單純啦，就要寬恕。當越大嘅時候咧，原來寬恕係唔容易嘅喎，原來寬恕係真係唔容易喎。你單純咧就反而容易喎。當你年紀大嘅時候咧，咁係難嘅原來。咁但係我就要使自己落，我要重新嚟。神啊，呢次我你要咧，真係完全重新嚟。有時你寬恕之後咧，可能轉頭又撒旦俾啲聲音你啊，俾啲景象你，俾你諗下啲嘢㗎嘛，你又會跌翻呢個陷阱係咪？啱啊，Pastor Mary。我哋咁唔係淨係 Pastor Mary，唔係淨係我啊，個個都有機會咁樣嘅情況。所以啊，一切嘅苦毒、惱恨，即係我哋會恨人㗎嘛，人得罪你㗎，你要恨人嘛。憤怒、揚鬧同毀謗都要，並一切嘅惡毒，哇，都要從我哋中間除晒佢。所以咧，點解贖罪日之前，我哋要禁食好緊要？你真係好安靜嘅處理，唔好輕輕忽忽。你以為你處理咗，有時可能你未處理㗎。所以我覺得咧，即係其實呢個46個時間係人咁做㗎。其實我學佢哋嘅啫，其實嚇。以前我以前禁其實榮耀時光開始咧，開始榮耀時光係因為禁食40日開始，不過就係月尾即係逾越節之前禁嘅。咁後來呢幾年就開始咧，贖罪日之前要禁，因為我哋要對付自己好多生命裏邊，我成日都會經歷啲人同埋之間關係啊、衝撞啊、各方面啊，嗰啲唔開心啊、屋企人啊各方面，呢啲就係我哋要處理呢啲嘅問題，要除掉啊，以至能夠除掉嘅時候，你知能夠真心唔係假意啊，
並要以恩慈相待，存憐憫嘅心彼此饒恕。你係真正饒恕，有時唔係真係假噶嘛。其實教會裏邊好多虛假，知唔知啊？唔得噶，神知嘅。我哋要真正，係就係，唔係就唔係。我嬲就嬲，咁咪講嬲咯。我未寬恕到，你同神講，俾你發脾氣先。咁你然後真係真誠嘅寬恕，彼此能夠饒恕。正如神喺基督裏邊饒恕到我哋一樣。咁當我哋諗下，有時諗下神饒恕我哋，咁咧我哋就要饒恕人。呢個係你其實平時我哋講咧，即係你年紀後生容易，啱初信容易㗎。如果你信得耐嘅時候咧，其實經歷好多嘢嘅時候咧，其實難。點解教會裏邊咁多虛偽咧？因為太耐啊！如果係有高位嘅時候咧，佢唔可以俾人知。其實裏邊神，你估神唔知咩？梗係知啦。所以我哋唔好以為神唔知啊。OK， 我哋真係要對付啲每年都清底啊，將啲毒啊喺生命嘅毒啊要洗晒去啊。OK 嚇 OK 嗱，繼續咯喎。跟住咧就雅各書3章13至16節，我哋一齊讀，預備起。你們中間誰是有智慧、有見識嘅呢？他就當在智慧嘅溫柔上顯出他的善行來。你們心裏若懷着苦毒嘅嫉妒和紛爭，就不可自誇，也不可說謊話抵擋真道。這樣的智慧不是從上頭來的，那是屬地的、屬情慾的、屬鬼魔的。在何處有嫉妒紛爭，就在何處有擾亂和各樣的壞事。好緊要話，阿國的提醒好清楚，即係我哋當中咧係邊個有智慧嘅，係咪？我哋成日都想所有智慧。咩叫做智慧咧？唔係即係你好叻啊，做得好快啊，就係讀到啊咁可以。其實真正嘅智慧唔係咁啊，邊有見識咧？咁所以當你真係有智慧嘅見識嘅時候咧，就喺你當喺智慧上。你嘅智慧上、溫柔上顯出善行喎，即係你有智慧能夠明白咧，你係顯出善行喎，唔係覺得你聰明啊、EQ 高啊、IQ 高啊、智商高啊方面。其實唔係，你有智慧嘅時候，你都顯出你手有智慧，但係你冇善行喎，係咪？食嘢搶嘢食，係咪？跟住咧就好多時咧就會肯就做啲善行出嚟，所以我哋要諗下我哋點解我哋智慧？善行咧，好緊要行出嚟嘅。嗱，呢個係行出嚟啦。你哋懷着苦毒嚇。如果你生命裏邊你發覺，我哋點解冇消清？其實我哋生命上有苦毒會有嘅。當你人哋傷害你，邊個誤會我啫？俾人屈，哇！我呢排成日都俾人屈啊，成日俾人哋總之係哇！點解成日都咁？咁啊又俾人哋屈我啦！我冇應承佢，話我應承佢又鬧我好多嘢啊，又話我double booking啊，又話我唔尊重人，其實冇，即係我呢段時間我經歷好多呢啲嘢啊，即係我其實咧我加埋我阿媽啊，加埋嗰座山啊，好多嘢，其實真係好多嘢，我裏邊好多怒氣嚇，你就會有，因為太多嘢發生啦。我覺得神而家考驗緊豁達，豁達，咁有時咧咁樣。同阿 Alex 相處嘅時候，佢又好快嘅就又話我話咩嘅時候，我又好嬲㗎啦又。OK， 咁所以咧，其實咧，即係你點樣能夠咧，真係有見識、有智慧咧，喺你嘅智慧嘅溫柔上咧，顯出個善行嚟啦，即係唔係以牙還牙，唔係以惡還嗰咩？以惡報惡，即係呢個就係一個嘅咧，即係唔係，即係總之就呢個就係一個考驗，即係大家都需要操練，即係唔係就我將我嘅經歷同大家講。OK， 咁所以咧，我哋就要咧將呢啲苦毒啊、嫉妒啊、紛爭啊，即係你就不可自誇啦，而都唔好講大話啦嚇。咁所以呢啲好緊要，我哋對付自己啦。嗱，呢啲嘅智慧咧，就如果呢啲嘅智慧嘅話咧，即係紛爭啊、嫉妒、苦毒啊，就唔係從咧上頭而嚟嘅。你發覺而家世界上啲人好有智慧噶嘛，好識玩手段啊，扮高深政治啊，呢啲咪手段咯。呢個智慧咪好多人有呢啲智慧喺教會裏邊啊，喺唔同嘅群體裏邊都做呢啲嘢嘅喎，係咪？係咪？呢啲唔係真係智慧 ，OK？ 呢啲唔係從上頭嘅智慧，好叻㗎。其實我真係好單純，我真係覺得哇，好勁嘅原來，我之後先知。哇！咁勁嘅玩辦高山政治，咁咁快就已經俾佢攞咗個權利勁，哇！真係，所以我都覺得，哇！呢啲就唔係從上頭嘅智慧，係屬地嘅、屬情慾嘅、屬鬼魔嘅。OK，係喺何處上有
呢個嫉妒紛爭，就喺何處上有擾亂各樣嘅壞事啊！所以講得好清楚。所以我哋咧，即係祝福咒詛唔限於你就係拜偶像，同埋你呢啲智慧係屬地嘅話咧，都係有禍嘅。其實 OK， 所以呢個係咧唔係淨係咁樣咯。我哋睇嘢唔係睇咁淺白，就係你所以點解保羅佢哋雅各會講咁深層嘅將舊約聖經嘅智慧？人同人之間相處，我哋嘅生命裏邊去講出嚟咧，我哋就係要明白更加深入多啲，唔係單止表面就係祝福，我唔拜偶像，即係就咁啦，唔係咯嚇 OK 嚇，我哋就咁啦 OK，咁所以咧呢度唔讀啦，即係大家好熟啦，點樣祝福法？因為時間關係 OK 嚇，呢啲就你要蒙福。嗱大衛咧就好緊要啊，我覺得大衛咧雖然佢咧都有嚇，但係佢發覺喺詩篇嚟講咧話。我將耶和華常擺喺我面前啊，詩篇16篇8節啊，因為咧佢喺我右邊，我便不至於動搖啊，嚇！即係無論大衛其實大衛都經歷好多啊，人哋反佢啊，個仔反佢啊，非常之多，因為佢都做得唔好啦嚇。咁啊，但係佢咧當佢知道自己做得唔好嘅時候咧，就係認罪啦。但係當雖然遇到好多困難啊，佢對神嘅話語嘅反應咧係唔動搖嘅，就不致動搖啊。咁我哋會唔會咁咧？我哋會俾人哋屈啊、反啊、以下犯上，好似大衛咁啊、奪權啊各方面，咁你點樣咧？嚇 OK， 嗱呢個咒詛啦，就咧其實啦就係咒詛希伯來文啦。咁咧嗱，當我哋拜上即係呢晚真嘅時候，你就忘記主一直係存在嘅時候咧，咁咧就壓制神不變嘅真理啦。我哋會壓制神，咩叫壓制神不變嘅真理啊？即係我哋將神真理咧壓住佢唔行自己要行嘅嘢，做自己想做嘅嘢咪壓制咯嚇，即係神係嘅真理唔變噶嘛。我哋想做自己嘅嘢就咪用神自己嘅能力壓制神嘅心意啦，導致拜偶像即係話自己話事咯，唔係即係拜專偶像，我話事唔係神話事 OK， 呢啲就係拜偶像啦。因為自己神力高過神啊嘛，即是自我高舉自己咧，嗰啲就係叫卡拉，就係咒詛啦，自己就係嘅，即係話係意思就係咧不足輕重，即係冇分輕重嘅。咁咧，所以咧就認可為你叛逆嘅心咧對神嘅態度。所以如果我哋諗下，點解我哋對神嘅態度有冇叛逆咧？係咪用自己嘅方法咧叛逆神嘅態度咧？我哋要問下自己啦。OK， 係唔得嘅。所以我哋好多時喺教會裏面都會咁㗎嚇，都會咁。我發覺呢段時候咧聽到教會裏面好多奪權啊，機構好多奪權，好多都好緊要嚇。OK， 所以呢個唔得㗎，呢個係咧叛逆之心對神嘅態度唔 OK 嚇。咁咧嗱，呢個咧就係咧 Midrash，can get Midrash 咧，就係希伯來文嘅話咧。當我哋咧即係就好似啊，當我哋咧就係忽視主嘅時候，我哋唔理神啦，即係唔理佢意思啦，佢點樣安排權柄唔理啦嚇，我哋就會被主忽視啦。當你唔理神嘅時候，就咪忽視你咯。咁就好似我哋真正睇到嘅時候咧，就睇到咧以賽亞書咁講啦。當嗱神都有俾我哋盼望喎。即係當我忽視神嘅時候咧，就話啊，你快啲啦！嗱，我哋一齊讀咯喎。當趁耶和華可尋找的時候尋找他，相近的時候求告他。惡人當離棄自己的道路，不義的人當除掉自己的意念，當歸向耶和華，耶和華就必憐恤他。當歸向我哋嘅神，因為神必廣行赦免。其實雖然我哋喺咧忽視神，但係神都有盼俾我哋有機會出路，就係可以揾嘅時候快啲揾到喎。所以咪就求佢啦，要離開自己，要惡人當離棄自己嘅道路啊，不義嘅人當除掉自己嘅意念啊，即係個個都要除掉啊。係當歸向耶和華，耶和華就必憐恤，就當向我哋神咧就必廣行赦免。呢個神講得好清楚。所以其實咧係我哋內心嘅決志啊、立志啊，好多時係我哋立志。無論我哋人哋點樣屈我哋嘅話，我哋都要立志，即係咧選擇。我哋點樣選擇啦？咁正如大衛王，佢都會做錯事。佢話啊，神啊，求你扶持我嘅命運，扶持我。咁所羅門咁講，佢知道人心唔受寸自己嘅道路，唯有耶和華引導我哋嘅腳步。所以我哋有好多嘢諗啦，但係我哋其實應該跟住耶和華引導我哋嘅腳步咯，就唔係我哋去諗我哋想做嘅嘢啦。OK， 咁嗱，就嚟講食就禁食啦。嗱，猶太月份啦 ，Rosh 呢個嘅咧。Kodesh 咧就係即係呢個嘅月朔啦，咁咧呢個月朔就新月咧就係安息祝福啦。其實就係嚟緊26月，即係其實未到呢25號，我哋23號點解？因為佢26月咧冇30日，好似29日到，咁所以我哋提咗日，其實係25號先至係即係今個月啊。
先至以6月初1啊嚇。咁所以咧，我哋就提早多23號太陽落山之下咧開始計，即係食完晚飯啦，就開始計算就40日禁食啦。OK， 即係嗰晚食完飯，我哋有聚會之前食完飯，去到咧10月2號太陽落山。其實10月2號咧，我想24/7祈禱喎，希望大家嚟參加咯，或者你哋可以查下書琴輪包啦、守望。因為我哋真係要好好地對付自己嗰啲嘅私慾啊、苦毒啊、苦澀啊、唔饒恕啊，即係我哋要好多要處理。希望大家之後大家一齊嚟見我，叫阿 Alex 會聯絡大家啦，可以一齊嚟即係贖罪日10月2號嚇，或者之前嘅1號嗰晚就可能會24/7，即係24小時啦嚇。OK， 希望大家參加啦。邊個會參加呢個40日禁食啊？我哋有舉手啊！得我哋3個啊，暫時 OK。你有冇睇到文報未啊？未睇啊？未 check 個網係咪 OK？ 你未 check OK？咁我哋又希望一齊對付啲苦毒苦澀啊！即係有時會翻轉頭，即係點解會嗰啲嘢翻轉頭？你知唔知點解㗎？只要你寬恕咗立志咗，大家翻轉頭，跟住你會選擇啦。我嬲佢定唔嬲佢咧？你就會咯。有時你願意話實，你會嬲佢咯喎。因為你強嘅時候就唔嬲佢咯，你明唔明？即係喺你點能夠去對付自己？我完全嘅無論點我都選擇寬恕啊！即係從心底嘅，呢就係因為靈界會知道你未寬恕，即係靈界會知道你嘅軟弱啊，佢就俾你諗起嗰個傷害。咁你傷害嘅時候咧，你一係選擇要咒佢，一係選擇只要祝福。俾就做，不斷同我自己講，即係你就係你選擇咯 ，OK， 好緊要噶，我哋嘅選擇好緊要。你以為你冇一件事就處理，其實唔係噶。靈界知道你嘅情況嘅，如果你唔處理嘅話，將來同一樣嘢發生，一個處境會再發生，可能會爆炸。如果你處理唔好，將來就再發生就會爆炸 ，OK。咁所以希望大家咧能夠係參加你40日禁食啦，就即係10月2號咧就係太陽落山之後就結束贖罪日咧就預備得贖日子啦，我哋要行 OK。咁其實以6月咧每年咧係分別出嚟呢個時間去做咩？預備大而可畏啲日子，知唔知咩叫大而可畏啲日子啊？即係吹角切節嚇，同埋咧贖罪日呢10日就係大而可畏日子。咁猶太人咧就會分別以6月嗰個月咧，成個月就預備就係禁食咯，就祈禱咧就禁食。我唔單止禁食，初一即係吹角節去到贖罪日嗰10日啦。佢提咗1個月就已經禁食啦，我40日咯 ，OK。咁佢預備啊，呢日子係嚟嘅 Yomim Noranim， 就預備呢個大而可畏日子啦。Yomim 就 day 啦，即係 Noranim 咧就係可畏嘅日子啦。佢預備我哋嘅屬靈嘅屋子啊，對好次序。我哋裏邊啊，我哋翻正啊。如果我哋好多嘢咧，我哋應該大嘅，仲未大，仲有小朋友咁，係唔得嘅。因為耶穌嘅身量同埋嘅身量同埋佢嘅即係心智一齊成長嘛，我哋都係嘅喎，我哋都要成長嘅咯喎，身量已經成長啦，就係心智都要成長，所以我哋要處理我哋咧屬靈屋子嘅好對付整翻嗰個次序 OK。咁所以嗱頭先講咗啦，所以呢個話哇成為水流不絕嘅泉源，當我哋處理好嘅時候咧，我哋咪可以成為泉源咯。如果唔係嘅話，你遇到困難嘅時候，你就會你可能你忍得住唔講出嚟，但係心裏邊好多苦水嘅，冇嘔出嚟啫嘛。其實係我哋要處理嘅，希望你哋嚟一齊禁食。呢段經文頭先阿 Mandy 讀過啦，我唔讀啦，或者你翻去再讀。我哋能夠成為咧，哇！呢個真係好緊要啊，因為我有寫出嚟，咁能夠咧話留喺你嘅光就喺黑暗中發現啊，好緊要。我哋嘅光啊，如果我哋咧做唔到嘅話咧，冇對付啲苦水嘅話，我哋好難發光 OK 嚇。所以我哋呢個成為呢個泉源嘅時候咧，湧流不絕嘅時候咧，係要嗰啲苦毒苦水嘔晒，你先能夠做到呢樣嘢啦。OK 嚇 OK。咁啊特別咧喺呢段時間40日禁食咧，佢哋會咁啊，用即係猶太人用更大嘅力度啊去認罪。咩叫更大嘅力度啊？即係更認真嘅處理，唔係輕輕忽去處理，對付自己罪過去嘅罪啊，而家罪全部咁多年啊，你諗起罪。就 soft 就歸向神 ，OK。所以咧呢個咧猶太人嘅傳統40日咧就稱之為恩惠之日 ，Yamei Rachon 就係咧恩惠，即係我哋
求神嘅恩惠嚟到嘛，就因為白金牛犢咯。咁有啲嘅智者就話啦，40天就好似啲人類嘅胚胎喺子宮裏邊咧形成嘅日數啦嚇，咁樣講。所以好緊要，如果我哋能夠處理呢40好呢啲禁食嘅話咧，讓我哋咧即係喺神裏邊嗰個重生啊，生長係完全啊，所以我哋咧即係好地咧去珍惜呢40個禁食。聽晚晚飯之後開始 ，OK 嚇。咁啦嗱，所以咧神將呢個陳明，今日我都將呢件陳明俾大家啦 ，OK。咁咧我哋 OK，我哋一齊祈禱，因為時間關係，我哋一齊祈禱。係主感謝你讚美你，多謝你俾咧猶太人有好好嘅傳統啊。雖然好多人批評佢哋，但係佢有啲嘢真係神你教導佢哋嘅，讓我哋都能夠明白。阿保羅明白就係要我哋咧要唔好用聖靈擔憂，因為我哋原係有聖靈嘅印記，我哋係等候緊得贖。其實我哋個個都未得贖。我哋可能生命裏邊好多苦毒苦叫唔饒恕，或者對人嘅咒詛，主求你赦免我哋，讓我哋嚟緊日子，聽晚食晚飯之後開始40個禁食，我哋認真嘅用更加大嘅力度啊，去對付自己嘅罪，因為我哋咧要選擇去祝福，有時我哋選擇咗咒詛都唔自知，甚至我哋放縱自己唔寬恕嘅時候，好多苦水喺生命裏面咧，其實係嗰啲禍啊！做喺自己生命裏邊都唔自知，主你幫助我哋主，仲要我哋嘅選擇，有時可能我哋選擇都做唔到，好似保羅話：立志行善由得我，只是行出嚟由不得我。就因為就係股力啊，有一個律啊，主我哋就要禁食啊，要讓嗰啲嘅撒旦嘅律啊，肉體嘅律啊，要撳低啊，要踐踏啊，用神嘅律啊，要興起我哋生命裏邊，以至我哋即係嗰啲苦毒苦水啊，不饒恕啊，完全去釋放出嚟啊，以至我哋能夠有真係心裏邊咧，肉水腹中咧就湧流活水江河嘅，主你幫助我哋，祝福我哋能夠明白你嘅話語，更加深度嘅明白，主你就恩待我哋，多謝主，讚美主，奉耶穌名求，阿門。我想大家都安靜去認罪咧，因為我哋預備聖餐啦。因為你點解我哋點樣真係一齊嚟禁食？你可以點樣咁都得，譬如你我一日咁一餐都得㗎，主要你認罪啫嘛。你禁2餐又得啫，嚇 OK。你攞杯嚟啊，攞杯嚟同埋攞餅。